恭讀路加福音第24章46至53節，耶穌又對佢哋咁話：經上係咁樣記載嘅，基督必須要受苦，喺第三日從死者之中復活，而且人們要因佢嘅名字宣講悔改，並且得到罪過嘅赦免。從耶路撒冷開始，直到所有嘅民族，而你哋就係呢啲事嘅見證人。睇下，我要派遣我父嘅許諾降臨到你哋嘅身上。至於你哋，要留喺城裏邊，直到領受由高天而嚟嘅能力。然之後，耶穌帶領佢哋出去，直到伯特尼嘅附近，就舉起雙手祝福咗佢哋。耶穌喺祝福佢哋嘅時候，就同佢哋隔別，被提升到天上面去啦。佢哋就朝拜咗耶穌，歡天喜地咁樣返到耶路撒冷，不斷咁樣喺聖殿裏邊讚頌天主。福音反省。今日我哋思考升天嘅奧秘。乍眼睇起上嚟，呢個似乎係一場嘅告別。耶穌升天啦，我哋或者會想像門徒感到被遺棄，但係唔係，呢個並唔係結束，呢個係一種新嘅臨在方式嘅開始，係更深、更普遍。耶穌而家坐咗喺天父嘅右邊，佢唔再受時間同空間嘅限制，佢嘅臨在係倍增嘅。透過聖神，佢一直係同我哋同在。喺升天之前，耶穌祝福佢嘅門徒，並且應許俾佢哋聖神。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善意嘅姿態，呢個更加係我哋使命嘅開始。主佢將福音交託俾我哋，佢用聖神裝備我哋，讓我哋勇敢地去前行，安慰受苦嘅人，就算喺世界嘅黑暗裏邊，亦都能夠宣揚希望。我哋唔好將升天想象成耶穌離開我哋，相反，佢就喺我哋前面為我哋開路。佢帶住我哋嘅人性進入三位一體嘅中心，佢為我哋代禱，唔係好似一位遙遠嘅君王，而係好似一位了解我哋傷痛嘅弟兄。咁樣就讓我哋問一問自己，我哋對佢所派遣嘅聖神持開放嘅態度咩？我哋係咪亦都祝福其他人，就正如佢祝福我哋一樣呢？我哋有冇留空間俾其他人去成長、盼望同埋提升呢？升天係一個見證嘅呼召，透過充滿愛、慈悲同祈禱嘅生活嚟去分享復活主嘅喜樂。就讓我哋轉向瑪利亞，呢位同門徒一齊祈禱嘅聖母，佢教導我哋點樣懷住希望等待同迎接聖靈。願佢幫助我哋抬頭仰望天上，用心去睇呢一個世界。聖神，請你來臨。阿們。